大家好，歡迎大家。今日嘅主題呢就係莊稼已成熟了。莊稼已成熟了。經文呢係取自馬太福音第9章38節到第10章嘅8節。馬太福音第9章38節到第10章嘅8節。請聽我讀。耶穌走遍各城各鄉，在他們嘅會堂裏教導人，宣講天國嘅福音，又醫治各樣嘅病症。他看見一大群人，就憐憫他們，因為他們困苦無助，如同羊沒有牧人一樣。於是他對門徒說：要收嘅莊稼多，做工人少，所以你們要求莊稼的主差遣做工的人出去收他的莊稼。耶穌叫了12個門徒來，給他們權柄，能驅趕污靈和醫治各樣嘅疾病。這12使徒嘅名字以下，頭一位叫西門，又稱為彼得，還有他弟弟安德烈、西比泰兒子雅各和雅各嘅弟弟約翰、腓力和巴多羅買、多馬和稅吏馬太、亞勒腓的兒子雅各和達太、極進黨的西門，還有出賣耶穌嘅加略人猶大。耶穌差遣這12個人出去，吩咐他們：外邦人的路你們不要走，撒瑪利亞人的城你們不要進，寧可往以色列家迷失的羊那裏去。要邊走邊傳，說天國近了。要醫治病人，使死人復活，使麻風病人潔淨，把鬼趕出去。你們白白地得來，也要白白地給人。這是神的道，感謝上帝。教會好耐好多年，成千年都已經喺度討論緊傳福音同埋社會關懷。乜嘢係傳福音呢？福音是為了要接觸失喪的人嘛，即是係咪屬靈嘅生命，或者另外一個社會關懷是為要幫助窮人，係咪肉體生命？咁就問一句，邊一個重要呢？屬靈生命還是肉體生命重要呢？所以好多教會都喺呢度嚟到爭辯、爭論，可以好多百年，成千多年。究竟邊一類我哋教會應該做呢？有啲人話：我哋應該係做屬靈嘅生命爭取，所以就要傳福音屬靈嘅。咁你又問佢真有唔有傳呢？有唔有傳福音？有唔有吸引屬靈嘅嗰啲人信嚟嘅幫助佢哋嘅屬靈嘅生命呢？另外一啲教會嚟講唔係，我哋咧要做社會關懷，因為耶穌嚟咧係幫助窮人，係肉體嘅生命，因為醫治啊、趕鬼啊，做一切其他嘅事。你話呢兩種邊一種重要啲呢？教會喺度爭辯，無論你係企邊邊，你嘅教會就會喺邊邊行。
有啲教會對社會關懷做得好，有啲教會對傳福音做得好，但係好多教會傳福音做唔好，社會關懷又做唔好，咁啊，究竟信乜嘢咧？就好難明白嚇。咁你聖經呢句話，耶穌嘅步行咧，佢走遍各城各鄉，耶穌走，周圍都去。耶穌所去得到嘅地方就去啦，各城各鄉周圍都去。佢嗰時做咩咧？去到會堂咧教導人，去宣講天國嘅福音，又醫治各樣嘅病症。你話耶穌到各城各鄉都去，我哋去邊算咧？我哋望入去冇啊，冇地方去啊！去嚟去都係喺教會自己嘅教會，所以因為我哋冇行到出去，所以冇見到其他人。耶穌周圍都去，所以去向邊度？我哋今日應該向邊度？耶穌嘅眼視，佢睇見乜嘢咧？睇見一群大群人，憐憫佢哋，佢哋睇到佢哋好似困苦無助，好似迷失嘅羊，冇牧人嚟照顧，嗰啲羊散散。耶穌睇到佢哋嘅處境，睇到佢哋嘅需要。今日我哋睇到乜嘢咧？我哋究竟有唔有睇到？或者我哋睇到自己，一味睇到問題，睇唔到人嘅生命嘅需要，又睇唔到屬靈，又睇唔到肉體嘅生命。所以耶穌喺度講，莊稼多，工人少，要收嘅莊稼多，工人少。佢講要派人出去，求莊稼嘅主差派人出去收莊稼、收割。但係今日我哋派邊個咧？派邊個？有適合嘅人俾我哋派嘛？所以教會係一個最大嘅難處就係，究竟我哋有適合嘅人嚟派嘛？我哋派邊個出去咧？呢個就係教會嘅處境，教會嘅問題點樣好咧？所以耶穌呢個故仔嚟講，佢派12個門徒，佢嗌咗12個門徒。但係呢12個門徒都唔係好叻㗎，佢都冇人訓練佢哋好多啊，即係好早啫，佢就派咗佢出去，叫佢哋去邊處咧？係只有去到以色列嘅家中，去嗰啲迷失羊嗰度地方。咁啊，去到邊處就去傳咩咧？天國近了，跟住咧就去醫治人，無論係邊處都好，去醫治，有人醫治就醫治，死人咧要愛幫佢哋祈禱復活就復活，嚟到有麻風病嘅人咧就潔淨佢，有鬼嘅咧就趕佢。所以耶穌喺處好清楚講，無論屬靈或肉體兩方面都重要。對耶穌嚟講咧，兩方面都重要，因為耶穌出去又講天國嘅福音，又醫治病人，所以你睇聖經入邊，耶穌講好多天國嘅福音，又醫過好多人。但係今日我哋好奇怪，我哋可以講福音，真係要講福音，但係又冇去講。講俾邊個聽咧？講俾自己聽，自己都聽晒啦。咁醫治人咧，我哋又冇咩醫治。有需要嚟到我哋就話幫下，通常都冇咩特別出去嚟到醫治人，麻煩要有錢要有問題，所以好多都係翻轉頭，我哋究竟相信乜嘢？我哋要唔要跟從耶穌行呢條路？咁我哋睇到係話莊稼成熟了，要收嘅莊稼多，做工嘅人少，究竟邊個嘅莊稼嚟嘅咧？邊個嘅莊稼？邊個莊稼？係咪神嘅莊稼咧？神嘅莊稼多，點解神嘅莊稼會多咧？神嘅工人少，點解神嘅工人要少咧？好奇怪！
我哋相信嘅人越嚟越多，越嚟越多，就係工人越嚟越少，做嚟做去都係同樣嗰幾個。咁如果工人少，個莊稼就冇人去收啦，冇人去收啲莊稼就會爛㗎啦，會已經霉晒㗎啦。但係嗰個莊稼係邊個咧？你哋講我哋都冇去種，點樣會有莊稼咧？莊稼係邊處？因為係神嘅莊稼，只要邊一個人種，都係種喺神嘅莊稼。但係我哋自己喺度嚟到爭，呢個係我嘅範圍，嗰個係你嘅範圍。但係邊一個種就邊一個，都係神嘅莊稼。即係以前嘅人種咗，今日嘅人嚟到收割；今日嘅人種咗，將來嘅人去收割。咁咪係神嘅莊稼，所以嗰啲人已經種咗嘅，有冇人去收？所以個莊稼成熟咯，已經熟咯，仲唔去收？所以我哋快脆要出人去收，要興起人，大家要愛興起人，派邊一個咧？邊個願適合同我哋去咧？依個就係一個難處，因為神嘅莊稼已經講好清楚咗，係神嘅莊稼，神嘅莊稼做神嘅工作，為天國嘅工作，我哋就可以去收割。但係神嘅工人一定要出嚟收割，神嘅工人唔出嚟收割，冇法子收割到。咁啊，教會我哋今日嘅教會咧嘅增長同埋教會嘅健康咧就有問題啦。增長又慢，健康嘅又有問題。點解咧？係話我哋可以睇見乜嘢？耶穌睇見嗰啲失喪嘅人，耶穌就做工。我哋睇見乜嘢咧？究竟我哋有得睇嘛？咁啊，最低限度咧，我哋應該係睇到四種人。呢四種人咧，我哋通常都睇唔到嘅，冇人唔睇佢嘅。呢四，第一，弱小嘅。啲弱小嘅，第二，微小嘅，嗰啲弱小即係佢弱㗎啦，嗰啲微小嘅即係佢細㗎啦，咁迷失嘅迷失咗啦，嗰啲被遺棄嘅，即係俾人哋拋棄嘅，咁呢四種人咧，我哋通常都唔掂佢嘅。嗰啲好弱嘅，哎呀冇樓麻煩，黐住你。嗰啲細嘅，哎呀啲細嘅千差啦，隨便啦。迷失嘅係抵死啦，嚟咗佢又走咗啦，抵死啦。拋棄嘅，哎呀嗰啲就有問題啦，就係因為佢有問題，所以俾人哋拋棄咗。依間教會唔收，嗰間教會又唔收，係咪啊？所以究竟我哋睇唔睇到呢四種人？我哋睇到咧，佢啲平常好人嘅，好人叫佢又唔嚟，叫佢又唔嚟喎。但係你試下叫佢啲弱者咧，弱小嘅、微小嘅、迷失嘅、遺棄嘅、拋棄嘅，我哋可唔可以用一啲嘅憐憫嘅心、同情嘅心嚟到幫助佢哋？所以喺教會咧，點都要做翻一啲關懷嘅工作。但係好多時候，我哋教會做關懷嘅就專做關懷，又冇去做福音；做福音嘅又冇去做關懷。哎呀，唔做得咁多嘛！冇教會就應該有福音就做福音，有關懷就關懷。關懷嗰時又有福音，福音嗰時又有關懷。我哋一齊去做。你話一齊去做嗰陣時嘅教會會唔會更健康咧？好多時候我哋嘅開始慢慢唔理啦。嗰啲弱小嘅我哋又唔理，微小嘅我哋又唔理，嗰啲迷失嘅又唔理，嗰啲被拋棄嘅我哋又唔理，一味要照顧好嘅、強壯嘅，嗰啲強壯都唔使你照顧，佢哋自己都要處理嘅，但係好奇怪，所以教會少去呢啲地方，就呢啲嘅方面咧就弱咗啦。我哋要差邊個咧？應該就係門徒啦。
門徒就係個神嘅工人。門徒咁邊種係門徒咧？因為咧最低係都有4種啦。領袖就係門徒，領袖就係門徒。平信徒嘅同工就係門徒，平信徒嘅工作義務者，無論係義務嘅一種平信徒，平常嘅信徒，平信徒。即是話我哋要出去做咧，領袖要先做，跟住同工又要一次去做，跟住嗰啲義務者又去做，嗰啲平信徒大家都要出去做。做唔一人做唔同嘅範圍，你做你嘅範圍，一啲做音樂，有啲做揸車，有啲做關懷，有啲做教導，有啲做傳播，大家都一齊去合埋去做。但係我哋做嚟做去咧，做喺教會入邊，冇做喺教會外邊。所以變咗講，嗰個教會你話會增長冇咧？慢。健康冇咧，麻麻啫。咁你話睇到耶穌嘅佢個行動，耶穌派晒啲門徒出喎，出去做。你話耶穌冇教會嘛？唔係啊，佢哋都同耶穌一齊啊，日日都係一齊啊。佢哋去咗出去就翻嚟，就同耶穌一齊。咁一定要最，我哋個教會就少咗出去宣教，少咗出去工作，少咗。我哋好照顧自己，冇照顧出去外邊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反應咧？我哋反應就係第一要祈禱。我哋有冇祈禱？我哋意思，所以我哋冇為親戚、朋友、鄰舍同嗰啲認識嘅同事都冇為佢哋祈禱。冇去祈禱，邊度會有影響咧？我哋祈禱神，等神嘅聖靈去感動佢，等神嘅聖靈會嚟到觸摸佢哋。第一為佢哋祈禱，所以每一年嘅最低限度都為5個、10個嚟祈禱，寫住名，為佢祈禱，相信神喺度工作。第一祈禱一定要祈禱，第二祈禱就係為自己祈禱。咁為佢哋祈禱求神感動佢，第二就感動我哋，感動我哋咩咧？咁我哋要我哋應該點樣嚟到反應？應該點樣嚟到反應係？咁為自己祈禱。當你為自己祈禱嘅時候，又為佢哋嘅，又為自己，神咧就會感動你啦。當佢感動你，你就出一個回應啦。你個回應就係，係喎，應該咁嚟做嘅喎。咁你聽到神嘅聲音，就會行。或者神講整一個蛋糕。或者煮多一份咖喱，或者嚟到探訪，或者打個電話，咁嘅嘢都會感動嘅。咁做開，你就要行動啦。嗰個概念到咗嘅時候，而家你就要行動啦。你要行動，行動就要做出嚟。行動咧，你仲要順服神。喺做嗰陣時候，依靠神。唔係你嘅本事，唔係你嘅叻，唔係你嘅威，係神，靠神。神講佢與我哋同在，靠神係行出嚟，行呢條路，靠神行。當你係靠神行嘅時候，好奇怪，咁啱得咁巧，嗰個人最需要嘅時候你就去到嗰度，佢就唔會忘記你，佢唔會忘記神。佢又唔會忘記教會，因為佢就會跟住你，跟住你，跟住你，因為佢相信你，佢知道我最需要嘅時候，你嚟到幫助我一把。喺呢度，我哋要相信，我哋要真係祈禱。我哋嘅祈禱就係要祈求對方，要祈禱自己，祈求自己，等神嘅感動嚟到，我哋就回應行動嚟到順服。咁個莊稼就已經喺晒嗰處。咦，咁好嘢喎！啲莊稼點解我都冇做到，都冇去種，就有人收割嘅？因為莊稼成熟了，莊稼已經好多，等人去出收割，就而家等我哋出去收割。多謝神，求你
大家依靠上帝，我哋祈禱，天父上帝幫助我哋，叫我哋唔好淨坐住嗰度享受欣賞一切嗰啲好處，但係有好多人未領受到嘅，求望神幫助佢哋，堅固佢哋，領導佢哋，帶領佢哋，使佢哋可以感動，得到感動，得到神嘅同在，與佢哋同在。多謝神，求你聽我哋嘅祈求，使我哋嚟到真係為佢哋祈禱，又為自己祈禱，嚟到等候神嗰種嘅感動，我哋就回應行動，順服主，一切榮耀歸俾你。等嘅神嘅莊稼，我哋就有份一齊嚟到收割，做神嘅工人。奉耶穌嘅名，阿門。